咁跟住交通係點咧？交通我上次 show 我哋有講過啦，啲的士佬好勁㗎，好串㗎佢哋。過海唔去啦，近嘅唔去啦，遠嘅又唔去喎。阿哥你點樣啊？咁澳洲嗰陣時有小巴呢樣嘢㗎，但係你唔好過時過節搭啦，因為加20蚊你都要搭啦嚇。但係依家交通係點樣咧？好先進啦，而家我哋係業界考慮緊2個課題啦。一個課題就係無人駕駛可行性啦，第二個就係揸穩食車係咪跟夕陽行業啦咁樣。咁職場係點咧？職場咧唔知你哋會唔會記得咧？我哋嗰陣時每間公司咧都會有啲阿叔嘅，咁佢哋未必職位好高，人工亦都唔好高，亦都好似曾 Sir 咁冇記性㗎。佢問你10次，佢都係分唔到周星星同係黃小貴㗎，分唔到㗎。但係你唔好理嚇，佢哋係會做到退休㗎。同埋咧，退休嘅時候咧係會有餐飯俾你食㗎，叫榮休飯㗎，同埋帶翻隻金撈俾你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嘅年代係奉行呢個生養死葬㗎嘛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唔好做得太差嘅話，佢都俾你㗎，算啦咁樣啦。咁但係而家我諗呢個時代，即係上環嗰啲、西環嗰啲、南北行都唔知有啲冇啲咁嘅嘢。所以依家咧，即係你唔好話60幾歲嗰啲人咧要擔心啊，即係好似40幾歲我同阿炳嗰啲啦。即係如果你冇一技之長啦，你都係考翻個保安牌啦，或者水電牌啦。即係而家就人咧，唔係話你小心臨尾嗰幾年啦，係你小心臨尾嗰幾廿年啦。你估赤馬紅羊淨係衰2年㗎？不過如果你唔想衰嘅話咧，係可以揾翻我師傅㗎，就係中原文化嘅傅樂天師傅㗎。